嗰啲法利賽派嘅人同撒都該派嘅人又嚟試探耶穌，要求佢從天上顯個神蹟俾佢哋睇啊！耶穌回答話：如果喺傍晚嘅時候，你哋見到天邊出現紅霞，就知道聽日係天晴。喺早晨嘅時候，如果睇見天色發紅發黑，就知道當日必定有風雨。你哋識得分辨天色，但係睇唔出呢個時代嘅徵兆咩？呢個係邪惡淫亂嘅時代，你哋要尋求神蹟咩？除咗約拿嘅神蹟以外，唔好想有乜嘢神蹟俾你哋睇。講完就離開佢哋走咗啦。門徒坐船去到對面岸，佢哋唔記得帶餅，耶穌就對佢哋講：你哋要謹慎，防備法利賽人同撒都該人嘅教。門徒呢就議論起嚟，佢哋話啦：老師係唔係因為我哋冇帶餅就咁樣講呢？耶穌知道咗佢哋嘅諗法，就話啦：你哋呢班信心不足嘅人，你哋點解因為冇帶餅而擔心？唔通你哋仲唔明白？唔記得5個餅就令5000人食飽，而且又裝滿幾多個籃呢？同埋唔記得咗嗰7個餅就令到4000人食飽咗，而且又裝滿幾多個籃呢？我對你哋話，要防備法利賽人同撒都該人嘅教。呢句說話唔係指住餅講嘅，你哋點解唔明白啊？門徒呢個時候先至知道耶穌所講嘅唔係叫佢哋防備餅嘅教，而係防備法利賽人同撒都該人嘅教訓。耶穌到咗該撒利亞腓立比境內，就問門徒啦：人哋話我係邊個呢？門徒回答話：有人話你係施洗約翰啊，有人話你係以利亞先知，又有啲人話你係耶利米，或者係好多先知裏邊嘅一個。耶穌又問佢哋：咁樣你哋話我係邊個呢？西門彼得就答啦：你係救主基督，係永生上帝嘅仔。耶穌就對佢講：約拿嘅仔西門，你係有福嘅，因為呢件事唔係人指示你嘅，乃係我天上嘅父啟示你。我仲要話俾你知，你要叫做彼得，意思係一塊堅石。我要喺呢個磐石上邊建立我嘅教會，死亡嘅勢力唔能夠勝過佢。我要將天國嘅鑰匙交俾你，凡你喺地上捆綁嘅，喺天上亦要捆綁；凡你喺地上釋放嘅，喺天上亦要釋放。